當香港人第一次嚟內地喝早茶，我最中意啜腳趾，正。飲茶梗係要啜腳趾㗎啦，係咪先？係廣東人都識食㗎嘛。你睇佢個皮幾薄，仲薄過你前男友嘅面皮啊！着人字拖嘅廣東朋友仔，講起飲茶，應該冇人唔知道呢一間啦啩。今日我哋就嚟試下蟬聯6年嘅必吃榜，一齊嚟試下有幾好食。而家係12點，我哋都等咗成15分鐘先入到嚟㗎。呢度嘅裝修咧都好有中國嘅特色㗎喎。我哋就嚟有得坐啦，3位。咁我哋而家咧去點一個明蝦紅米腸、XO 醬蒸鳳爪，試下呢度嘅招牌蝦餃王、荷香北菇糯米雞、鳳眼海膽墨魚餃。現在下單。手一拍，乃至1000萬走人，夫人你如此認真。咁我哋先試下呢一個蘆筍蝦餃王，36蚊4粒。你睇佢個皮幾薄，仲薄過你前男友嘅面皮啊！好味喎，佢個蝦咧就好入味啦，連埋嗰啲蘆筍，啲蝦都係大大粒，都係好足料嘅。XO 醬蒸鳳爪咧就36蚊。鳳爪夠軟硬，你一啜佢咧，啲骨咧就甩噶咯喎。而 XO 醬咧都夠濃，我最中意啜腳趾，正。飲茶梗係要啜腳趾㗎啦，係咪先？係廣東人都識食㗎嘛。試下呢一個明蝦紅米腸33蚊。香港咧通常係叉燒腸啊、牛肉腸啊，就冇乜呢一個菜式嘅紅米腸。其實香港係我未見過有咯。又幾得意喎，入邊有鮮蝦，有啲蘆筍喺入邊嘅，出邊咧就煙煙韌韌，跟住入邊咧又有啲脆喎。試下點下啲醬料，點下個麻醬。我中意食醬料嘅，所以我覺得咧點咗醬咧就好食啲。但唔點醬都好好食，因為入邊個餡料其實係有味噶嘛。唔怪之呢一個咧係推介啦。試下茶樓必有嘅糯米雞，咁我哋就會知道呢一間酒樓嘅水準究竟掂唔掂，正唔正宗。荷香北菇糯米雞29蚊，哇！我覺得咧可以多啲醬咯，我中意濕濕地嘅感覺。咁呢一個糯米雞咧就偏比較乾身嘅，咁我覺得咧呢一個糯米雞咧都係新鮮做嘅，唔似一啲咧雪藏咗好耐嘅糯米雞咯。最後我又試下呢一碟我最好奇嘅海膽墨魚餃，36蚊，同頭先個蝦餃王嘅價錢係一模一樣嘅喎。但係有啲似燒賣咯，無論佢嘅形狀同埋佢一個口感質感都係同燒賣差唔多。佢嗰個頂嗰度咧就加咗啲海膽同埋蟹子咯。我喺香港都未見過呢一個菜式㗎，一口點心一口茶，呢一樣係廣東人專屬嘅放鬆時間。你哋又有冇嚟過呢一間茶樓呢？定係你哋心目中有邊一間茶樓比呢一度更加勝一籌嘅呢？歡迎留言話俾我聽。